Hello，大家好Frankie 今期咧帶大家再次嚟到我哋博愛測路呢邊咧，睇翻我哋遠洋新天地嘅項目啦。咁上一期咧，我哋就介紹咗博愛測路嘅鰲峰天譽啦。咁之前咧，我哋遠洋新天地嘅一期咧係賣到23,000嘅一個價錢嘅喎嚇。咁依家咧，我哋係賣緊嘅二期啦。咁佢上個月開始嘅價錢咧，就由之前嘅接近2萬蚊，到依家賣緊11,000幾到12,000幾下，咁部分單位會喺13,500左右嘅價錢啦。而且咧，佢依家嘅交樓標準裝修標準係十分之高嘅喎。佢係同遠洋天鑄同一個品牌，咁佢就跟翻遠洋天鑄嘅一啲裝修交付嘅，就唔係完全做5000蚊嘅標準俾大家。咁佢都有成3000幾蚊平方嘅交標嘅嚇。咁依家佢嘅價錢都係比較實惠嘅，喺博愛測路嚟講，而且環境位置都係比較靚仔嚇。所以 Frankie 今期咧就帶大家再次嚟到博愛測路睇睇遠洋新天地呢個樓盤又適唔適合於我哋香港人嚇。咁過到嚟我哋售樓部呢邊咧，同大家簡單介紹翻我哋遠洋新天地嘅區位先嚇。咁大家可以從大圖上邊睇到遠洋新天地咧喺我哋博愛測路一個位置啦。咁中山咧係自西往東發展嘅。咁博愛測路呢邊咧亦都係靠近住我哋嘅一個東區靠近住我哋嘅西區包括係靠近我哋嘅深圳呢個板塊嘅嚇。博愛測路咧，我哋交通係十分便利嘅嚇。咁我哋前邊咧就有我哋中山城區嘅高速出入口啦，往上走可以去到廣州番禺南沙嘅地方，往下走可以去到我哋嘅珠海港珠澳大橋咁樣。然之後咧直接往東邊就可以行深中通道，30零分鐘、40分鐘可以去到我哋嘅深圳前海，包括我哋嘅深圳灣嗰邊嘅啦，所以交通都係十分之便利嘅。咁另外咧，我哋博愛測路一個位置咧，都係好靠近我哋嘅中山站嘅一個高鐵站啦。咁我哋可以坐高鐵去到全國任何一個城市去旅遊出差都係冇問題嘅。咁然後同大家簡單介紹翻香港人喺上東新天地如何往返香港通勤嚇。咁我哋樓下咧就有廣通嘅直通巴士就已經開通咗㗎啦，但係佢嘅班次就冇咁多嘅。咁佢一樣可以係坐廣通巴士翻到我哋嘅香港各區嘅。咁另外咧，如果話你想班次多啲咧，我哋可以去到城景上風一個位置啦，咁都係10分鐘嘅時間，就有永東巴士每日有30分鐘一個班次可以翻到我哋香港各區。咁如果自駕嘅話咧，喺我哋博愛測路咧。港車北上行翻我哋嘅城區出口，行港澳高速50分鐘就可以去到港珠澳大橋人工島呢邊啦，翻到香港都係個零鐘嘅時間就可以做得到噶啦。另外嘅話，如果係你有兩地牌嘅話，可以行深圳灣嘅，咁我哋喺城區高速入口40分鐘去到深圳灣口岸，直接過關翻去香港，一過去就係元朗、屯門呢啲地方啦，所以都係十分方便嘅。另外嘅話咧，我哋可以係喺上東新天地呢個位置享受到整個中山最繁華最新嘅一個商圈嘅。去到我哋嘅網紅打卡點富日城同埋天翼 Coco City 呢兩個明星商場咧，只係7分鐘一個時間就可以到達噶啦。另外咧，如果話去到我哋嘅遠洋商圈、遠洋大信咧，都係7分鐘。咁去到我哋老牌一啲嘅商場，離和商場、離和商圈咧10分鐘啦。萬象匯假日廣場呢啲都係10分鐘嘅時間就可以俾我哋7大嘅商場商圈所圍繞住嘅，所以咧生活配套、商業配套係十分之便利嘅。咁住喺邊買菜嘅話就更加簡單啦。我哋落樓小區門口就有接駁巴士，可以每日接駁到去長江市場呢邊去買菜，其實係免費嘅喎。咁如果我唔想出去買嘅話，我哋樓下亦都會有錢大媽類似嘅一個生鮮超市俾到大家一個選擇啦。而且我哋旁邊仲有一個商業街，麥當勞、華人萬家呢啲全部已經係開業咗噶啦，所以住喺呢邊咧，佢嘅衣食住行係比較方便嘅。另外嘅話，生態嚟講，我哋8分鐘可以去到紫馬嶺公園，10分鐘可以去到樹木園同埋金鐘水庫，所以呢啲對於我哋過嚟退休養老咧都係必不可少嘅。咁另外仲有醫療方面咧，我哋去到火炬開發區醫院咧都係10分鐘嘅時間，佢都係一個3甲醫院嚇。另外咧，我哋中山市人民醫院嘅新址咧就喺我哋長江市場呢邊嘅，咁到嘅時候佢起好之後，距離我哋只有7分鐘嘅時間，所以為我哋大家嘅健康係更加可以保駕護航得到咯。咁所以從佢嘅交通配套同埋
呢個區位嚟講咧，係比較適合於港人去居住、退休養老，住喺我哋市中心，但係繁華又唔會嘈鬧嘅一個地方嚟嘅。因為博愛七路咧一直都係傳統嘅富人區啦，喺博愛七路 A 邊兩邊嘅物業啊，一直都係賣緊成2萬蚊左右嘅價錢啦。咁依家12000蚊就可以買到豪華精裝嘅一個單位，所以性價比比較高嘅。大家跟住我一齊睇翻佢嘅沙盤先嚇。咁我哋遠洋新天地咧，佢係分1期同2期開發嘅。咁係我哋遠洋代產同我哋合盛實業一齊開發嘅，強強聯手。咁合盛實業咧就係中山一個本土嘅一個房地產公司嚟嘅嚇。咁遠洋天鑄，我哋睇翻個細沙盤先嚇。咁佢1期、2期總佔地咧係153畝地嘅，咁然後咧就分開我哋嘅1期啦，1期就已經全部埋晒，並且已經收樓入住嘅啦，咁我哋依家開發嘅2期咧，總共係有11棟樓嚇，咁佢嘅面積咧就分為3房、4房，仲有我哋嘅大平層啦，咁我哋可以睇到11棟咧，佢嘅一個園林綠化咧係比較高嘅，佢係可以達到43.5%嘅一個園林綠化啦，佢嘅一個容積喺2.5啦。車位配比係1比1.65，所以係完全足夠嘅。咁而且我哋1、2期嘅整個小區係連通嘅，所以佢嘅花園大家可以共同享受啦。1期 A 邊咧會有游泳池啦，另外每一棟嘅樓下都係一個架空層，做咗帆會所俾大家，即係可以滿足到大家日常嘅一個活動嘅一個所需啦。因為有時候落雨咧，我哋會喺架空層入邊睇下書或者係做下 gym 呢啲都係完全有嘅，咁所以就比較方便啲。咁依家我哋在售嘅咧，其實就我哋前邊嘅16、17棟啊、19棟啊、22棟啊，已經係基本賣晒㗎啦。咁目前咧19棟同22棟仲有少少尾貨，就係一啲低樓層嘅一個尾貨單位嘅，咁就係11000幾蚊就可以搞掂。就可以買低㗎啦嚇，咁然後我哋依家主要售嘅就係20棟同埋21棟嚇，咁21棟咧就係2梯3戶就係一個最細125方嘅一個產品啦。咁我哋依家20棟嘅話咧就係87平方啦，同埋就係111平方，仲有就係125平方嘅。咁21棟咧就係124啦，同埋我哋嘅137平方，仲有182平方嘅一個5房單位，咁佢有一棟就係4房同5房 ，A 邊咧我哋就有3房、4房俾到大家選擇嘅。咁後期咧我哋月中咧預計會加推我哋嘅23棟咁 A 邊都係一個3房、4房嘅主流產品，可以俾到大家去選擇咁目前嚟講20棟嘅均價喺12000蚊左右。咁如果你今個月過嚟睇得啱嘅11000幾嘅輝仔都可以幫你揀到比較靚仔嘅單位㗎啦，咁 OK，我哋事不宜遲，馬上去樣板間睇下。咁我哋依家咧就身處87平方嘅21棟嘅一個樣板間嚇，目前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14樓，望翻出去咧就景觀就冇咩景觀，因為呢兩邊都係有樓棟嘅，但係咧勝在一個樓間佢咧係足夠闊落嘅，咁咧佢通風採光係冇問題。入嚟睇翻我哋整個一體化嘅一個客廳同埋餐廳。呢個採光係完全冇問題嘅，呢個咧就係我哋依家嘅交樓標準啦。你可以睇得到嘅就係你嘅天花同埋你嘅空調，呢啲全部都係開發商交付嘅嚇。就連我哋嘅陽台呢啲全部都係雙層中空嘅一個隔音玻璃啊，所以係好重好厚實嘅。佢嘅質量 OK 嘅，包括到嘅時候咧，我哋嘅牆面地板磚你可以選風格。可以我中意奶油風我中意輕車風呢個喺我哋購買嗰個時候就可以同發展商嗰邊去溝通，去選翻我哋更加中意嘅風格嘅包括呢啲燈同埋我哋嘅一個天花啲全部做好噶啦入門位置都係一個指紋密碼嘅一個門鎖俾到大家一個好實淨嘅防火大門入門口一個位置咧係可以擺個鞋櫃位喺出邊嘅咁佢係可以自己用啦。睇翻我哋廚房位置呢一個廚房咧 A 邊我哋擺個雙開門嘅一個雪櫃再到翻我哋一個
廚房嘅操作空間，A 邊係2個星盤咁然後咧就再睇到我哋所有嘅做晒好俾大家噶啦，3件套方太高2嘅潔具呢啲都係靚品牌，交樓標準 OK 嘅。咁然後咧我哋呢個可視對講嗰度咧，佢都係可以有我哋嘅智能化嘅，係可以控制窗簾叫電梯包括控制空調都係可以智能控制我哋嘅家居咁樣俾到大家去使用更加方便咁然後睇翻我哋佢一個87平方咧係3房1衛嘅，所以咧佢就做咗3段式嘅一個洗手間咁樣去俾大家去使用咧，就唔使話有人喺入邊廁所咧就冇辦法去刷牙洗面咁樣。呢度係其中一間客房空間感唔算大，但係咧飄窗係贈送嘅咁睇翻我哋另外一邊呢間可以做翻我哋嘅榻榻米做榻榻米佢全屋嘅空調全部都係贈送晒俾大家，而且全部都係做晒我哋嘅天花風管機A 邊可以睇到呢個衣櫃都係我哋嘅一個交付標準嚟嘅可以睇到包括我哋嘅所有見到嘅嘢，正所謂即見即所得3間房同埋客廳全部配晒天花風管機，呢個都係一個唔少嘅成本啦。加上我睇到佢整間屋嘅一個裝修，佢嘅交樓標準係還 OK 嘅。咁我哋接落嚟去睇翻大一啲嘅面積嘅一個樣板間先。OK， 咁嚟到我哋同一棟嘅嗰個124平方嘅樣板間，2梯4戶嘅設計。咁嚟到 A 兩邊都係120幾平方嘅。咁 A 條走廊就已經係到你屋企嘅位置㗎啦。咁咧你可以喺門口度擺個鞋櫃到時候如果有踩單車停部單車喺度都係冇問題嘅咁然之後入翻嚟我哋真正開始計面積嘅屋企先咁我哋睇一間都係交標嚟嘅，所以呢個櫃咧全部都係開發商幫你做好嘅鞋櫃呢啲全部已經係幫你做好晒，所以係好貼心嘅再嚟睇翻南北對流嘅一個4房設計可以睇到我哋整個空間係十分之闊落嘅，喺呢度擺個超2米嘅大沙發茶几，呢部電視咧絕對要買100寸，因為你睇下呢個開間，你買80幾寸都好，即係都好似唔係好夠睇咁樣一定要買100寸然後喺我哋餐廳呢個位置咧做翻一張大圓台都得或者係你中意用長形嘅餐台，我哋就做8到10人餐台。A 邊成排做晒我哋嘅酒櫃、餐邊櫃，直接做到頂開發商兩邊嘅天花空調機已經做好晒噶啦再嚟睇翻一個新活露台 A 邊咧，我哋可以做翻一個洗衣櫃擺洗衣機，上邊裝我哋嘅熱水器同埋一啲儲物嘅空間。A 邊就係後花園咁佢就冇咩景觀我哋後花園就都係屬於採光好靚仔嘅可以睇翻依家呢度係2樓咋，2樓你睇下佢個採光十分靚仔。我哋 A 邊主陽台嘅景觀咧係可以睇到我哋嘅山景嘅而且係睇到我哋嘅園林景觀A 邊園林景觀同埋山景係十分之靚仔，依家都好風好斜風嘅一個位置睇翻我哋嘅廚房先女主人最中意嘅廚房呢個120幾平方嘅廚房咧，我覺得就 OK 嘅呢個雙門雪櫃位。另外咧呢啲所有嘅儲物包括呢啲全部幫你做好晒而且佢嘅手工交付標準十分靚仔足夠用呢個廚房。再嚟睇翻我哋嘅一個休息區首先參觀嘅就係我哋嘅洗手間先開發商好細心，驚你哋化妝品太多，你睇下成排鏡櫃全部都係可以儲物嘅化妝品平時啲 mask 全部放晒喺度然之後咧 A 邊就係我哋乾濕分離嘅淋浴區足夠闊呢個廁所空間位置都完全足夠嘅，包括我哋嘅一個浴霸呢啲全部都係交付標準做好晒俾大家嘅。嚟睇翻我哋第一間嘅一個小房間先，呢個飄窗位置咧係贈送咗1.44個平方啦，咁然之後做翻我哋嘅榻榻米或者係衣櫃嗰啲都 OK。咁呢一間房就會大翻啲嘅，擺翻一張1.5米8嘅大床，或者係連埋我哋嘅飄台一齊用埋 1.56個平方，做翻我哋 A 邊書台、衣櫃、榻榻米做翻個2米床都 OK 嘅呢個位置就係我哋做另外第3間客房或者係長輩房都 OK。A 邊飄窗咧幫我哋已經打咗噶啦咁你所以
整體嘅空間擺個2米嘅大床，再放翻我哋衣櫃、梳妝台或者係學習台都 OK 啊。所以咧，小朋友又好，長輩都好，完全適用呢個位置。整個飄窗又係已經幫我哋拆晒埋噶啦。咁飄窗贈送面積已經有2.82個方啦。咁其實呢個弧形整體嘅贈送加埋實用率去到90%幾，所以都係算高嘅。咁然後呢個就係我哋嘅一個，哇，一個衣帽間，佢仲要幫你做埋門。正常嘅開發商咧，呢個位置佢係冇做一個趟門嘅。咁我哋就會冇咁中意啊，因為廁所位直接對住間床喎。咁開發商做咗一個設計係非常之 OK， 包括呢啲衣櫃都係交付俾你嘅嚇，係可以睇到入邊全部幫我哋做好晒，有晒燈帶啊、掛衣區啊、摺衣區全部做晒好。A 邊洗手間位置智能嘅一個馬桶交付俾大家，另外我哋嘅鏡櫃都係可以做滿嘅。A 邊開發商仲比較細心，好似同啱先個廁所一樣，係會有個俾我哋擺沐浴露嘅一個空間位俾大家嘅。咁所以呢個124平方嘅4房2衛實用率都還算 OK， 而且佢嘅裝修交樓標準同埋用料咧就已經係比較實淨嘅，同埋咧比較有品質，所以呢個盤咧我覺得係話 OK 嘅。再嚟帶大家睇個180幾平方嘅先。OK， 咁我哋而家過到去21棟，睇翻個2樓嘅182平方嘅一個大單位先嚇。同樣走廊位都係自己用嘅。咁呢個大平層，我哋入到嚟咧可以睇翻門口嘅一個鞋櫃都係贈送嘅。入門口先俾一間多功能房你先，做書房甚至乎做茶室、麻雀房都 OK。然後我睇翻個客廳，超闊嘅一個開間，南北對流嘅一個設計啦。我哋可以嚟睇翻呢一邊個一個生活陽台嘅景觀嚇，我哋生活陽台嘅景觀都唔差噶，一樣係睇住小區中軸園林嚇，即係我哋小區嘅園林一覽無二啊！我哋買低樓層都 OK 嘅，唔需要買太高。然後睇翻我哋呢個大廚房，雙開門嘅一個雪櫃，然之後德國寶嘅一個抽油煙機，同埋我哋嘅燃氣灶，同埋我哋一個方太嘅洗碗機交付標準嚇，任何弧形都係咁樣交付嘅。然之後 A 邊有我哋嘅雙星盤嘅一個設計， A 邊淨水器都幫你做埋安吉爾嘅。咁然之後可以睇到整個空間足夠用啊。咁其實我哋呢度弧形除咗啱先嘅80幾同埋120幾，係仲有一個110幾嘅。咁另外咧都有130幾，再加我哋依家身處一個180幾，每一個弧形你睇到嘅交樓標準都係同等嘅配置咁去交付俾大家。可以睇到我哋全部嘅一個天花吊頂啊、燈啊、中央空調啊，全部做好晒嘅。跟住我鏡頭睇翻一個7.6米嘅一個主陽台，好似 IMAX 影院咁樣睇翻我哋嘅園林景觀。而且咧喺度種啲花草，甚至乎擺個高爾夫球推杆洞喺度練都冇問題啊！完全係生活寫意啊！睇下，再嚟睇翻我哋嘅休息區先。A 邊咧，我哋仲有做咗4間房嘅。睇翻我哋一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嚇，一個廁所轉圈、沖涼、抹身，全部冇問題啊！坐下個馬桶先嚇，試下啲大平層嘅廁所究竟屙得舒唔舒服咧嚇。再嚟睇翻我哋嘅一個鏡櫃，一 set 個擺好多化妝品啊，嗰啲嘢全部都冇問題。A 邊咧，我哋仲有一個套間嘅，呢個可以做長輩套間，亦都可以做我哋嘅少爺啊、公主啊，全部都係可以用一個套房。A 邊一排嘅衣櫃，加埋個書台，再做翻我哋呢個大床喺度嘅位置。因為呢度咧，我哋係佈建為陽台嘅，咁 A 一半嘅面積都係送俾大家嘅，所以佢嘅得房率就更加高啦。咁 A 一個套廁咧，佢都係同我哋嘅嗰啲一模一樣，乾濕分離啦，然之後全部嘅設施都做得好好嘅。另外 A 一間連通陽台嘅一個客房， A 個面積真係擺張2米嘅大床加衣櫃，完全冇壓力。做長輩房，佢可以每日早上通過我哋嘅陽台行出去散步啊，做運動啊，喺陽台擺個凳坐低飲茶都 OK 啊。所以 A 一個真係3代同堂啊，甚至乎人多住嘅戶型就好靚仔啦。呢度做翻一間客房或者係做小朋友房，
呢邊衣櫃全部幫你做好晒，開發商真係唔話得啊！再嚟睇翻我哋主人房啦，呢個主人房，跟住我慢慢行入嚟，衣櫃先幫你做好一個先，然後再入翻嚟，女主人最中意嘅衣帽間，佢嚟啦，睇唔睇到啊？我哋平時喺度化妝，所有嘢換衫都冇問題。然後 A 邊就係我哋嘅一個洗手間嘅一個配比嚟嘅，有睇到。然後咧就 A 邊 A 個大床一定要2米，一定要2米。如果唔係咧，其他位置除咗擺多張按摩椅以外，你真係唔知道仲可以有咩用處啊！然之後 A 邊我哋裝翻個電視投影儀啦，裝電視要大尺寸，裝投影儀都 OK 嘅。然後 A 邊可以再擺多個書台啊，平時先生喺呢邊睇住個園林喺度辦下工呢啲都 OK 冇問題嘅。睇下 A 個就係182平方嘅大平層啦，係做咗5房，然之後有3個洗手間，2個套房嘅一個設計嘅。大家可以睇到佢嘅交嘅標準，到時候買啲家私電器就可以入嚟住噶啦。OK， 咁我哋樣板間咧就已經睇完咗啦。咁咧佢幾個戶型咧，佢嗰個得分率都係玩 OK 嘅。咁依家最平11000幾啦，均價喺12000蚊左右嘅。攞低一個帶精裝修嘅樓盤，的確係有比較高嘅一個性價比嘅。價錢嚟講唔算貴啦。你睇下 A 個園林環境咧，都係屬於一個大屋苑、大社區呢個園林環境都係十分之舒服嘅。依家秋天4季長青嘅一個園林綠化。睇翻佢嘅每一棟嘅樓間，佢都係亦即係做得非常之好嘅。咁12000蚊嘅價錢，博愛七路 A 邊環境又 OK 喎，而且佢唔近主幹道係入咗嚟係比較安靜嘅一個位置啦。咁喺度退休養老居住選擇翻我哋中山城區10000零蚊嘅價錢，不妨過嚟睇一下遠洋新天地呢個樓盤啦。咁另外咧。可以再同大家講翻嘅，佢嘅交樓標準咧係比較唔錯嘅。好多一線嘅大品牌啦，好似高怡衛浴德國寶同埋我哋嘅一個洗碗機仲有我哋其他一啲配置，包括佢嘅天花吊頂全屋嘅天花空調全部送晒俾你呢啲的確係比較加分嘅，因為依家10000零蚊嘅價錢，性價比係唔錯嘅。OK， 咁今期嘅節目咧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如果大家中意嘅，麻煩大家俾個 like 輝仔啦，然之後關注埋我嘅 channel， 我哋下期再見，拜拜。